Hello，大家好，我係灣區安家節嘅東仔啊。今日帶大家睇一套咧景觀係非常靚嘅一個套樓，業主咧首次出租嘅嗱，我哋就過嚟睇下呢個景觀，睇過去嗱，我哋呢個景觀咧係完全冇遮擋，我一睇過去咧係非常開揚、非常闊嘅嗱，我就過嚟睇下呢邊嘅兩邊左右啊，完全都係冇遮擋嘅景觀。咁近排啦，都收到好多嗰啲喺海外華僑啦，佢話有幾個咧喺加拿大嗰邊話，依家天氣好凍啊，好凍，話適應唔到嗰邊嘅天氣，想翻嚟大灣區呢邊生活啊。咁我同大家講下，咁我哋就依家喺廣東嘅中山市嗱，我哋見到嘛，17度嘅氣温啊，我着嘅就係一件外套啊，完全感覺到唔凍喎。嗱，我哋再睇過去，啲光線嘅太陽啊，非常充足，非常光陽嘅個太陽啊，所以話中山係一個比較適合居住嘅一個地方啊。嗱，呢度就係我哋嘅沙發嗱，呢啲都係全新嘅，業主冇住過嘅，首次出租啊。啲沙發都係好光滑、好舒適嘅啲沙發，哇！坐起身係真係好舒適嘅。嗱，呢個就係我哋嘅個茶几啦。咁我哋再過嚟咧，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4人嘅一個餐台，呢度就係食飯廳啦。咁我哋再過嚟睇下廚房啦。廚房3件套全部齊全嘅，油煙機、氣爐同埋廚櫃啊，呢啲嗱，呢度就係我哋嘅煮飯嘅地方。咁呢度咧就係個冰箱嚇，2級嘅一個能效，2級，所以話比較慳電嘅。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生活陽台，就比較細啲咯，就放啲雜物啊，同埋洗衣機啊，平時掃地嘅掃把之類嘅。呢度就係我哋一個熱水爐、熱水器。咁呢度咧用嘅煤氣咧就係全部都係天然氣嘅，就比較安全咯。咁呢套樓咧就比較細啲嘅，咁就適合啲有夫妻嘅人住啦，人平時冇咁多人住嘅，比較啱嘅。我哋嘅廁所、洗手間咧就係做咗個乾濕分離嘅。咁我哋平時沖涼嘅話就關住呢道門喺呢度沖涼。咁我哋呢啲地板咧就唔會話好濕啊！沖完一次就要掃一下啊。馬桶都係一個坐廁嘅一個馬桶。好，我哋就睇下我哋呢個客房。咁呢個客房咧就係對住我哋嘅視野係完全冇遮擋嘅一個景觀嘅。呢個就係我哋嘅衣櫃，呢啲全部全新嘅，冇任何嘅嗰啲異味同埋雜味啊。所以我哋再過嚟咧就係呢個房間。咁呢個房間咧暫時就未配床嘅。咁就係因為點講咧？因為業主咧佢從買咧都從來都未住過嘅。咁就近排咧就考慮準備出租。咁租金咧係租1900啊。咁到時如果有朋友租嘅話，咁呢度咧就可以同業主協商，叫佢加個床。呢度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啊，包括床墊啦、衣櫃啦，全部都配埋嘅。呢啲都係新嘅，都係好實淨嘅呢啲，好實淨嘅呢啲衣櫃啊。呢度就係我哋嘅景觀嗱，算唔算可以俾大家睇下？啲景觀咧係完全冇遮擋嘅，係好開闊、好舒服嘅。即係我哋平時嘅話就食完飯啊，包括早上起床咧，我哋睇到呢啲陽光啊比較猛嘅時候咧，都係比較舒適同埋開心嘅心情啊，都唔會覺得好壓迫咯。所以話樓就大把，咁一套咁又新淨啦。家私又齊全啦，景觀又靚啦，咁租金又平嘅話，咁就真係好難得嘅。咁呢度咧就完全都非常適合啦。第一個完全係冇遮擋嘅景觀。第二咧，家私家電全部配齊，咁租金又唔貴，係1900嘅租金，業主完全冇住過嘅，首次出租係啦。靚嘅景觀我哋就睇過啦，咁我哋嘅小區環境係咩樣呢？好，咁我哋依家落去睇。
好啦，樓我哋就睇完啦，咁我哋就感受下我哋小區嘅環境，好嘛？嗱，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泳池，中意游泳池嘅朋友咧，呢個咧係非常適合大家嘅。咁其實我哋嘅小區雖然話係比較大嘅，但係我哋嘅一個打理咧都唔錯嘅。你見到嗎？每日咧都有我哋嘅個物業嘅工人喺度打理包括淋啲綠化啲嘢，咁見到嗎？地下係非常之乾淨嘅。雖然話佢小區夠大，但係佢物業打理得係非常唔錯嘅。咁想要住得舒服咧，咁小區一定要夠大。點解講小區一定要夠大咧？首先，我哋一定要活動啊嘛。咁我哋食完飯啊之類係咪可以落嚟小區呢度散散步啊？係咪先？所見之所得啊！我哋啲綠化率一眼望過去，就好似身喺嗰個森林公園嗰種感覺啊！而且我哋啲太陽咧都係比較開陽、比較充足嘅陽光同埋我哋嘅通風都係比較好嘅。咁我喺呢度咧，只係好少一部分一個小區嘅地方嘅。咁呢個小區係非常大、非常大嘅。我所展示嘅位置咧，只係好少、好少一部分嚟嘅。我哋再見到咁發展商都好貼心咁為我哋做咗一個指示牌。咁我哋喺小區啊，比如話有啲人唔熟噶啦，都可以照住我哋呢啲呢種牌坊去揾我哋嘅每一棟嘅，所以話比較貼心嘅呢點我哋嘅小區綠化咧，每日都係打理得整整齊齊，見到嗎？每日都澆水淋水，同埋以及我哋嘅掃地攝影師再俾大家睇下啲地板係咪好乾淨啊？睇下我哋啲地你睇唔見話有一啲污糟嘅嘢嘅喎。好，咁小區我哋就介紹到呢度，咁我哋就去睇下我哋嘅生活配套同埋以及我哋嘅交通點樣好嘛？好，我哋走去睇睇。好，我哋依家就嚟到我哋嘅公交站啊！咁呢個公交站咧就係我哋嘅小區門口，行路咧3-5分鐘就可以到達嘅。咁呢個公交站咧係24小時開放嘅。見到嘛？我哋呢啲公交車咁喺呢度坐公交車只需要2蚊雞，你可以坐到珠海、中山、全境所以話交通係好方便嘅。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公交站，咁213咧同埋998咧就係可以去到中山全境嘅，中山每一個地方都可以到達嘅。記住，你去中山全境嘅話，就記得坐213同埋998。咁我哋去珠海咧就坐931同埋 T91 路。咁我哋咧913咧係可以到達我哋嘅一個拱北口岸呢度嘅。呢931咧就係珠海全境。咁T91路咧就係我哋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啦。咁佢嘅車係時間咧係8點鐘到7點半口岸嘅。咁三鄉雅居樂呢度咧就係都係一樣嘅。記住關港珠澳大橋咧就早上8點到晚上嘅7點半嘅時間，大家記住時間就 OK 啦。呢啲就係我哋嘅公交車好方便㗎。所以話咧喺呢度住咧就唔憂話交通出行好麻煩咁我哋配套係非常成熟嘅。好啦，呢度咧呢個就係我哋嘅中港車上車同埋落車站咁呢度嘅一個巴士咧可以去到香港邊度咧？可以去到我哋嘅香港太子同埋荃灣啦、沙田啦同埋我哋嘅九龍啦。所以話喺呢度咧坐車都係好方便。咁以及我哋喺香港翻嚟咧，咁可以直頭喺太子啦、荃灣啦、九龍啦、沙田啦地方坐車，可以直到我哋呢個萬象郡呢度呢度就係我哋嘅萬象郡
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小區嘅配套，包括啲商鋪咧全部都開晒嘅，包括賣酒啊、食嘢啊、超市啊，都係非常齊全嘅，好成熟一個商業嘅配套嘅。嗱，入住嘅商戶咧都係比較多嘅。嗱，中意食燒鵝嘅朋友深井燒鵝都味道都唔錯㗎，都比較正嘅。同埋啦，肥姨燒烤咧，咁喺呢度住咧，我建議大家食燒烤咧，食羊肉串咧，我就建議大家去食新疆羊肉比較正啲，味道比較正宗，好食啲，以及佢嘅燒烤技術咧係非常唔錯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美食街夜市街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嘅擺攤嗰啲攤主嘅充電用電嘅一個地方包括呢一條路咧，成條街咧到前面嗰邊去咧呢一條街嘅盡頭咧，全部到晚上咧7、8點鐘嘅時候，全係美食包括我哋呢度啲商鋪全部都打邊爐啦、食羊肉啦，咩都有得食，唔會餓親你嘅咁講非常唔錯嘅配套係非常旺嘅呢一帶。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小區，見到嘛？我哋小區樓下係非常旺嘅。有興趣嘅朋友就聯絡東仔啦。今期到呢度，拜拜，我哋下期見。